OK， 咁我哋啱啱就遇到少少嘅機械故障事故，咁就唔小心停止咗呢條片。咁唔使驚，呢個係 part 2嘅。咁你哋可以選擇繼續睇落去啦，或者而家可以即刻走人，我唔介意㗎喎。你可以而家即刻走，我認真嘅其實。我校翻個鏡頭先，搞掂。唔知點解係有條黃線喺度，唔係你哋嗰度可能冇，我呢邊就有嘅。咁咧，我就係想做呢個嘅嗰個叫咩啊？嗰個好變態嗰個 pose 咧，就我啱啱 part 1嗰度好變態嗰個 pose 咧，咁樣趌起條屎忽嗰個咧，咁我而家就換緊俾大家睇嘅。哇！佢真係成日甩喎，佢唔掂喎，唔多掂喎，大佬唔多掂喎佢。呢隻嘢真係可以話 SHF 最失敗嘅作品，真係失敗到爆。就連我自己設計嘅公仔分分鐘好過佢嚟玩，係咪咁啊？放隻嘢喺度，跟住之後個頭咁樣烏低身啊！ Oh my god！ 你摸我喐一下，佢係跌一下，你話係咪啊？係咪啊？係咪咁啊？似唔似啊？即係開始嗰度咧。哇！你呢度又爆，嗰度又爆，即係家陣想點啊？做個人四式表演，呢度爆，嗰度爆，你爆幾多次啊，大佬？係咪咁樣？咁樣？OK， 我哋認真。我而家係認真咁諗緊係點樣搞呢個咁嘅所謂 pose。咁樣啊！我做到。跟住之後隻手慢慢咁樣定咁樣啊？點樣啊？隻手你究竟係點嘅？你 Oh my god！ 你隻手究竟係想點㗎你？喂，隻手想點啊 ？Oh my god！呢啲咩手嚟啊？哎呀！OK， 對唔住，我哋做唔到呢個 pose。我亦都冇諗住做第二個 pose，因為用呢隻嘢去做 pose 實在太難啦，太難啦，知唔知有幾難啊？所以我好唔推薦你哋去買呢隻嘢，除咗可以有一個好有紀念價值嘅一個 pose 之外咧，係冇任何用途嘅。嗱，咁今次嘅分享就嚟到呢度，我可能會出 part 3，若果你哋以下留言嘅話咧，你又可以去留言，跟住之後我或者會出 part 3嘅。拜拜。